勝瓜拆魚羹，勝瓜即係絲瓜啦嚇，我哋廣州人唔會講絲噶嘛，就講勝嘅。真係咁簡單嘅食材，用最簡單嘅方法烹調，就係美味啦。似唔似小時候屋企阿嫲阿婆蒸俾你嗰啲葱菜蒸牛肉咧？而且順德食品進出口公司，咁而家佢哋呢度咧係將以前一啲廠房重新改造過，變成石欄崗就呢一站。反正我覺得嗰啲舊區嘅就係冇得分。不如買翻出去外啲，我想買喺東山口嗰啲老破樹。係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今日係星期日啊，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！而家11點半啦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我哋會同個老婆過嚟順德呢邊玩嘅。順德呢度有美食啦，有魚食啦，粥水火鍋啦，又有好靚嘅景啦，又有好多水鄉啦。咁我哋就出發啦。第一集我哋係去食粥底火鍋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，其實係順德嘅倫教啊，順德倫教。今日我哋去一個嘅餐廳，話各位師兄，我哋今日去嘅一個餐廳咧，主打係食順德菜。佢呢度最出名嘅咧，其實就係鯇魚嘅魚生啊。咁但係真係我哋真係唔夠膽食咯，係啊，但係係好食㗎。咁除咗魚生之外咧，就仲有一啲。譬如話粥底嘅魚片、粥底嘅火鍋咁樣嘅，就係前面嘅肥妹飯堂歡迎你。佢哋呢度係叫做肥妹飯堂。咁啊當然啦，佢隔離咧仲有一個叫雞洲波記，其實都係唔錯㗎。咁啊至於名頭咧，就好似喺呢個就響啲啲咁多，而且咧我中意佢係有粥底火鍋，因為呢排食得垃圾嘢多咧，就食翻啲粥底火鍋，其實就幾好嘅。咁呢個鐘數咧11點34分。咁至於呢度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揸車過嚟，喺高速公路唔好意思，我哋今日係冇上高速公路㗎。喺廣州市中心過嚟嘅話，慢慢行個零鐘頭就會到㗎啦。咁喺呢度停車咧非常方便，就係你中意點停都得。我哋第一次有咁嘅嘗試，係啊，都300幾集啦，嗬，300幾集啦，第一次。咁冇問題嘅，咁梗係要尊重人哋餐廳意願㗎嘛。唔俾我哋拍攝啊，咁當然都好客氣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冇辦法啦，就只能過嚟呢個雞洲波記呢度食啦。咁呢度光猛啲，唔知有冇粥水火鍋咧 ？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就喺啱先隔離過嚟嘅雞洲波記。咁呢度咧，梗係主要食順德菜啦。順德倫教又冇理由唔食順德菜㗎嘛。通常啲菜式咧，啱先睇個餐牌啦，都係同廣州嗰啲真係好唔一樣嘅。俾大家睇下先。首先第一個。勝瓜拆魚羹，勝瓜即係絲瓜啦嚇，我哋廣州人唔會講絲噶嘛，就講勝嘅。勝瓜拆魚羹35蚊嚟，廣州咧確實少見嚇，咁啊所以咧呢個係我哋會點嘅第一道菜。除此之外仲係粟米魚肚羹，呢個都唔錯啦。喺兩個之間咧都考慮咗好耐嘅。不過咧其實我就更想食呢個嘅魚頭芥菜湯，清熱啊嘛。嗱，因為我哋今日係2個人過嚟嘅，你食燒鵝又好似太勁喎，100蚊半隻，靚咧，我估計佢應該都靚嘅。再將餐單翻過嚟呢邊啦，哇，好多牛肉，西蘭花炒麵肉紫羅子即係子薑啦，菠蘿咕嚕肉都係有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係想食呢一款牛肉嗱，就係呢個頭菜蒸牛展咧，因為見到隔離台嗰個叔咧3個人夾翻杯蒸個牛展，睇上去真係幾好喎。咁啊，至於咧，仲有一味餸咧就係乳鴿。嗱，就係呢個鹽焗乳鴿啦，18蚊隻特價嚇。我唔知可唔可以叫一隻？應該係可以嘅。因為話説咧，個老婆睇見我條片，話我早幾日去沙面食完乳鴿，佢又食指大動，想試下呢個乳鴿喎。咁啊，一於淨係點1隻乳鴿。跟住咧，如果乳鴿唔可以點1隻嘅咧，我哋就會點一個馬拉糕25蚊嘅。喺剛才嘅牛展裏邊咧，我哋都諗過啊，薑葱焗牛展，諗嚟諗去，清清地都係食蒸嘅可能會好啲。其實我自己咧仲好中意食呢個，不過個價錢貴咗少少。蜆肉生菜包，我估佢咧蜆肉咧係生菜咧咁樣包住上，係一道好出名嘅順德菜嚟嘅。咁生菜怕怕地啲腸胃啦，今次我早幾日都食過啦，咁就算啦。咁我哋就點呢3道菜啦。鐘數啊，順德人識食啊，
不過坐到滿喎，未夠12點都已經坐咗起碼80%都有啦。咁佢裏邊有房間嘅呢個位置，同埋咧呢度個燈光真係，我唔係話人哋啱先隔離嗰間唔好啊，絕對冇乜意思。人哋唔俾我拍係冇問題嘅，我哋肯定要遵守人嘅規矩。但係呢度咧係咪格局唔同咗咧？大家睇下，係咪呢度係咪旺好多咧？係咯，睇嚟佢拒絕我哋咧，都係幾好嘅，都係幾好。乳鴿就送咗上嚟啦，就係呢一個。竟然係用沙薑嘅做法，話搣唔開嘅。咁咧喺呢度聞到咧，原來真係同廣州唔同喎。佢好似有輕輕面頭走過油嘅，走完油咧上邊鋪滿咗不少嘅沙薑。等我攞嚿俾大家睇下先，呢嚿咧。話説早幾日我哋先至去食過乳鴿啫喎。呢隻乳鴿好似冇我哋早幾日食嗰啲咁大嘅 size 啊。咁啊，當時亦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其實食乳鴿我係中意佢細隻啲噶嘛，係咪？試下再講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個表皮係有輕輕走過油嘅，對唔對？都係嗰句啦，食乳鴿梗係要用手啦。哇！我星期5先食過嚟。嗱，呢隻乳鴿咧，嗱大家睇見啦，係咪？一搣落去咧，係好容易搣開嘅，啱唔啱啊？嗰日嗰個咧，就因為可能佢老咗啲啊個乳鴿，呢個就易搣開啲啦。嗱，係咪我冇講錯咧？我當時問大家，你哋幾耐未食過乳鴿啊？我成日有乳鴿食嘅，係咪？沙薑嘅做法真係好特別喎嚇！個老婆話咧，佢呢種做法啊，仲好過紅燒喎。老實講啦，用沙薑嚟做嘅乳鴿咧，我真係第一次啊！嗱，呢度上邊咪有少少沙薑粒咯，有冇汁啊？嗱，又係上一集啦，我都同大家講過，因為我唔中意食乳鴿嗰種腥味嘅。我老婆啱先試到嗰嚿咧，就係個乳鴿胸嗰部分咧，好厚肉嗰部分咧，佢話唔腥喎。可能正正就係因為用沙薑嘅做法咧，真係好嫩喎隻乳鴿。佢哋啲沙薑味咧好得意喎，佢哋唔似我哋去食湛江雞嗰種咧，有少少攻鼻嘅沙薑。佢哋呢度嘅沙薑咧係冇嗰種攻鼻嘅感覺嘅喎。咁佢呢度係用沙薑粉定係用沙薑啊？我唔知㗎。嚇，食唔出？兩樣都有啲啊。係咯，嗱有一粒粒嘅應該直接就係沙薑嚟㗎啦。沙薑粉咧就我哋廣州喺自己屋企整鹽焗雞啊，就會用粉。等我試下隻食住，哇！個翼反而難搣開啲喎。試下隻翼先啦。啱先我老婆咧已經試過，佢話呢隻翼幾好喎。OK，第二味餸就送咗上嚟啦。哇！真係呢個叫做葱菜蒸牛肉係嘛？牛展嚟㗎係嘛？呢個真係咁簡單嘅食材，用最簡單嘅方法烹調就係美味啦。似唔似小時候屋企阿嫲阿婆啊蒸俾你嗰啲葱菜蒸牛肉咧？咁牛展咧以我咁渣食嘢嘅水平咧，都知道其實咧佢係會有好多呢種咁樣透明嘅筋㗎，因為咬落去咧會更為硬口嘅喎，好爽口嘅就係呢嚿嘅。咁然之後咧，等落一碗白飯上邊，再夾少少葱菜。咁葱菜咧佢係有醃過嗰種有少少酸酸地味嗰種嘅，但係絕對唔係有問題嗰種酸味啊。兩嚿擺落去飯面。咁細個嘅時候咧，咁樣2嚿牛肉就可以成碗飯食晒㗎啦。咁嚟到依家就梗係唔使啦，而家物質豐富好多啦嘛。成碟牛展50蚊，而家啲牛展喺廣州建設市場賣幾錢啊？60啊，70蚊一斤啊！咁呢度50蚊其實真係唔貴喎，煮埋俾你呢度。咁食過係咪雪藏先啦？因為我唔知㗎嚇。牛都貴啊！係牛都貴㗎啦。呢個好食啊，餸飯一流。老婆話咧最好食係啲葱菜嚟。佢哋呢度咧餐廳好特別㗎，上菜係幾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超忙超多人嘅，每張台咧都應接不暇。而家上座率咧，我諗已經滿晒㗎啦。我哋真係好彩，又霸到張大台，而且好多客人咧都係一家幾口啊，成家人過嚟食中午飯嘅。其實咧喺廣州咧，以前都仲有咁嘅境況㗎，到依家咧越嚟越少啦。
尤其如果你話近幾年出現疫情咁嘅事情，更少咗聚餐啦。飲茶都有嘅，但係嚟到順德呢度咧仲熱鬧咯。仲會見到有好多家人啦，同埋老人家啊或者小朋友過嚟呢度食翻餐中午飯咁咯。我繼續食我嘅牛肉啦。呢個牛展咧，實話實說佢係有醃過嘅。你唔醃過點樣食咧？外表咧，我都食得出佢係有落豆粉嘅，但係就係僅此而已嘅啫。大家睇下下邊嗰啲汁，如果你嗰啲牛肉唔靚咧，打得水多嗰種咧，佢嗰啲出嚟嗰啲油啊係唔會咁勁，全部都係水汪汪咁嘅。嗱，蒸完出嚟完全冇嘅，而且咬落去咧，其實都幾好咬口嘅啲牛肉。最緊要係咩啊？牛味夠啊嘛，有咩調味啫？葱菜、葱冇啦嚇，咁啊仲有少少鹽嘅。食緊牛肉嘅時候，呢一個已經送咗上嚟啦。哇！你睇好似面盤咁大喎，點食得晒啊？呢個係叫勝瓜魚羹。我睇見嗱，呢啲咧就係絲瓜啊，切到幾細條，咁樣切真係好少見，喺廣州都唔見得多。咁啊，仲有呢種魚，一啲魚皮、魚蓉啊，差唔多魚蓉嘅，有少少似上次嗰個西湖牛肉羹。似西湖牛肉羹。啱先問咗老婆啦，原來咧呢部分啊係拆咗骨嘅魚蓉嚟㗎。咁我快快脆脆食碗。煎過嘅，如果唔煎就好腥嘅。哦。好，快快脆脆食埋個牛肉葱菜牛肉飯先。老婆啱先猛喺度讚自己，佢話佢點菜唔會抄，但係咁梗係㗎啦。我點菜就渣啫，我淨係識蝦餃同埋蛋撻嘅啫嘛，係咪？牛肉飯我就食完啦，真係 very good。接落嚟試埋呢個勝瓜魚蓉羹，咁我老婆仲笑啊，裏邊好似有魚絲喎，咁梗唔係啦，粉絲嚟嘅。嗱，喺呢個角度見到，睇下有啲咩啦。呢個應該係魚蓉嚟嘅，拆咗骨嘅魚蓉。咁呢個咧應該係腐竹啦、腐皮啦嚇，同埋嗱好有心思，切到一絲絲嘅絲瓜，即係勝瓜。呢鋪真係絲瓜啦。絲瓜咧我都食過嚇，我都切過，有做家務噶嘛。其實咧佢要切到咁樣絲絲咧，其實係幾難嘅，因為如果有啲絲瓜咧，你個皮啊批得唔夠乾淨嘅話咧，咁佢切起身咧就會好散嘅喎。你睇下可以切到咁幼喎。食落去咧，輕輕有啲啲咁多胡椒粉嘅味，應該係想劈咗啲魚嘅腥味啦。同埋呢個絕對係真係一個功夫菜啊！你啲魚蓉要起成咁啊，我真係唔識啦。即使要煎過先得嘛。真係功夫菜啊！其實咧，我覺得仲好過上次嗰個牛羹，各有千秋啦。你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唔同食法係食材唔同，但係咧嚟順德食呢一個魚羹就梗係最啱嘅選擇啦！大家睇下抵唔抵食呢餐咧？我諗圍到100鬆啲到啦，係呢個貴啲嘅啫，呢個50蚊，呢個30零蚊，呢個20零蚊。個份量幾勁，我哋食到依家其實已經差唔多飽㗎啦。呢個睇飽食唔晒，呢個睇飽食唔晒，呢個咧唔知點樣先食得晒。Hello， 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128蚊。我對呢個餐廳評價就係抵食、大件、平，就係咁啦。仲有咁多打包添。接落嚟呢一部分呢，我哋就會嚟到容桂另外一個近期比較旺場嘅地方，比較熱鬧嘅地方，就係容桂漁人碼頭啦。咁啊，聽講話咧，佢好近嗰個碼頭嗰邊嘅，舊碼頭嗰個附近啊。咁當然啦，佢而家已經改造成為一個新嘅旅遊景點啦。咁喺呢度過去咧，揸車其實都幾遠㗎，大概20零分鐘到啦。Hello， 我哋終於嚟到漁人碼頭啦，容奇港旁邊嘅漁人碼頭。咁喺我左手邊咧，見到都有好多貨船喺度行嚟行去嘅。嗱，咁我哋面前呢個咧叫容奇漁人碼頭。
咁喺容桂港旁邊啦，容奇港旁邊嘅，而家咧已經變成咗一個週末市民過嚟旅遊嘅好地方。有少少似我哋嘅太古倉，不過呢度咧就更加合家歡嘅。太古倉咧就飲酒啊，各種嗰啲嘅啫。面前呢塊牌上邊咧亦都寫晒呢度有啲乜嘢餐廳啦，有咩餐飲嘅。譬如話有快餐㗎啦，有便利店，有麥當勞。喺我身後邊呢條河咧叫容奇河啊。其實漁人碼頭呢度咧前身係好出名，叫做順德食品進出口公司。咁而家佢哋呢度咧係將以前一啲廠房重新改造過，變成好多餐廳啊、酒吧啊，星期六日等啲市民過嚟呢度玩嘅。喺呢度仲可以望到下邊嗰個碼頭以前未改造之前嗰啲樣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剛才講過啦，係順德食品進出口公司。咁對面咧其實係大良嚟㗎。咁再將鏡頭轉過少少咧，就係順德糖廠啦。哇！又見到有部船啱好行過咯喎，都幾大嘅喎，真係。上面寫住星爺葡撻始創於澳門飛躍國際，1984。請問有冇澳門公眾可以話俾我聽，是真定是假呢？我唔信係真嘅咯，老老實實啦。係啊，我未聽講過。雖然我去過澳門嘅次數並唔算極多，係咯，1984。哦，呢度冇咗啦。Hello， 踩單車賣牛雜啊！喵。你睇下蝦呀蝦呀，咁好舒服嘅，咕咕聲。哦，成日見到啦，邊有咁多真人喺度磨咩？假㗎，不過佢都有戴口罩。有電梯呢度。係啊。哇！喺呢度仲可以望出去，好近喎！望過去對面糖廠，梗係啦。以前咧，佢哋肯定係要互相運好多嘢過嚟噶嘛，所以咪喺呢度整個燈塔，俾啲車啊，俾啲船經過嘅時候可以望得到。哦，差唔多到啦。嗱，喺呢個角度咧，仲可以望到以前嘅碼頭啊，係咪？喺呢度應該就可以卸到貨噶啦。始終嗰陣都仲係工業企業啊，咁喺呢度卸貨國有嘅工業企業，咁就喺度生產完咧就再拎翻出去賣，咁為國家賺唔少嘅外匯翻嚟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呢度佢哋主要賺錢嘅地方都係以餐廳為主，租地方俾餐廳，咁餐廳有收入落，佢哋咪呢個地方咪可以吸引到更多嘅客人過嚟影下相啊，週末嘅時候，一家過到嚟呢度玩下食下咁樣。不過以我僅有對於類似嘅娛樂場所嘅經驗咧，其實剛才我哋同太太出嚟嘅時候咧，亦都講過，喺佢條片我曾經講過。以我嘅認知，以前廣州有乜嘢地方去 Happy Hour 咁以前就係去長堤啦，後來就慢慢發展翻到去綠居路啦。到依家嘅話，曾經有一段時間去過環市路，即係我屋企附近嘅，但係嗰度已經係曇花現就過咗啦。直到依家最好玩就梗係去獵德啦，係啊。
咁好似我哋今日嚟呢啲地方咧，真係要引入好多唔同好好玩嘅餐飲啊嘅鋪頭先得。如果淨係靠呢啲我哋面前見到呢啲咁樣嘅奶茶店啊各種咧，我覺得佢唔會話撐得到好耐咯。太古匯就知啦，係咪？夜晚黑就梗係旺啦。但係如果到朝頭早咧，死氣沉沉㗎咋。星期六日都仲好啲嘅。咁我可以想像到，其實漁人碼頭呢度咧，閒日嘅話，其實應該係冇乜人嘅。咁除咗啱先近江邊嗰邊咧，碼頭之外咧，其實行過嚟呢邊咧都仲有唔少嘅景區可以拍攝啊、食嘢嘅。裏邊好似都係另外一個廠區，即係以前順德嘅工業廠區嚟嘅。啱先我揸車經過，都帶大家去前面睇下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度見到，亦都有一個大煙通啦嚇，係一個排污嘅煙通嘅。大煙通下邊呢個應該係食甜品嘅地方啦。可以想象到咧，以前呢度會唔會鍋爐房啊？又或者係其他燒一啲燒要燃燒嘅廠房車間啦。咁依家就變成咗一個甜品店，唔係甜品店嚟喎，我以為甜品店添，原來賣衫㗎，係啦，真係大鄉嚟嘅。哇！呢個賣嘢飲嘅地方個名幾搞笑，叫頸渴啊！一睇知係我哋廣東人開嘅餐廳啦。咁咧，佢哋係俾啲客人啦買咗嘢飲之後，就可以坐喺呢棵樹底下邊啦。哇！非常之寫意啊！嗱，呢度亦都係可以坐嘅。哇！呢度都係以飲嘢居多喎，睇下對面又有不少喎。咁同埋咧，啱先嗰間咧個杯上邊寫住又好搞笑嘅粗口嚟嘅，好 X 頸渴。呢啲咪後生仔中意嘅嘢咯，唔通你寫住非常好渴咁嘅係咪？除咗剛才所講嗰啲後生仔嘢之外咧，原來都仲有魚皮果嘅喎，撈魚皮雲吞麵店魚皮果。如果有咁啱嚟到呢度旅遊嘅觀眾，又玩得夜咗喎，想喺度住一晚，價錢一啲都唔貴。大家估下面前呢個魚月客棧係幾多錢？不過嗱咁嘅，而家已經敷晒㗎啦，滿咗房㗎啦，價錢真係驚人啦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啦，標準花園大床房最平嘅128貴啲咁多，貴10蚊138。標準花園浴缸大床房148，好掃到最貴嘅呢個豪華花園浴缸大床房188蚊，未超過200。係咯，仲未超過200添。Hello， 我哋又玩過呢邊啦，又食咗好靚嘅蒸牛肉啦。容桂呢度確實真係幾好啊。點講呢？唔似廣州嗰種好舊嘅老城區嗰種感覺，冇嗰種感覺。但係嚟到呢度生活都係幾舒服嘅。咁既然一場嚟到順德，又係呢句啦，冇理由我哋就咁返廣州㗎。接落嚟我哋繼續會喺容桂呢度玩嘅，我哋會去金榜老城區金榜嗰邊去啊。咁嗰邊咧嗰啲牛奶係好正嘅，什麼雙皮奶啊、金榜牛乳啊、燉蛋啊，各種都係好好嘅。咁接落嚟我哋就會過去金榜，我哋出發啦，約定你下集見，拜拜。